今日我哋好開心有陳華正傳道為我哋證道，佢與我哋分享嘅題子係水深之處的信心。而家有請陳傳道。弟兄姊妹平安。頭先今日經課所讀嘅一個嘅故事就係耶穌行喺水面上嘅故事咧。大家都好熟悉啦。咁我哋就依家唔睇經文。咁我想大家先去想像一下，如果我叫你去畫一幅畫去到表達呢個故事咧，咁你要畫啲乜嘢咧？有咩係浮現喺你嘅腦裏邊？邊一個部分對於你嚟講係最重要嘅？你一定要畫出嚟，係嘛？咁我就上網揾咗有唔少關於呢個故事嘅畫作啦。咁我哋來睇下。咁其實大部分咧睇到嘅咧都係同我揾嘅依幅咧好接近嘅，就係咧嗰個畫咧都係聚焦於喺嗰個好多風浪啦，同埋耶穌行喺水面上嘅神蹟咧嘅一個嘅描繪。但係有一幅畫咧就非常之獨特喎。係一位天主教神父嘅作品。畫嘅中心咧就係咧一隻緊緊拉住嘅一啲嘅手啦。呢幅畫咧其實個名咧叫做 Stronghold 緊握。快就嚟要沉落水入邊嘅彼得咧，佢緊緊咁樣咧去拉住耶穌。憐憫人嘅耶穌咧又對佢咧伸出手去拯救。就喺呢個緊握嘅一個嘅瞬間咧，都將會係我哋今日去睇呢個故事嘅一個全新嘅視覺。今日我哋一齊再重新進入呢個故事，我哋去睇清楚彼得點樣喺水深之處，點樣去拉住耶穌，又被耶穌緊緊嘅拉住。我哋先一齊去祈禱。主啊，當我哋喺難關幽谷嘅時候，你拯救咗我哋。今日我哋咧要喺你嘅說話裏邊再次去經歷你嘅救贖，經歷你嘅愛。求你都俾我哋一個開放嘅心，聆聽你嘅說話，回轉悔改。祈禱係奉主名求，阿門。喺我哋進入呢個故事之前咧，我哋先要了解咧呢個故事咧其實有少少嘅背景嘅。同樣係14章嘅一開頭，就交代咗呢度施洗約翰喺10至12節。施洗約翰咧就因為向政權就講真話，佢就被斬咗頭啦。耶穌知道呢個消息，佢就獨自咧就退到野地嗰度去到祈禱。服侍嘅環境係好艱難嘅。約翰既係耶穌嘅屋企人，亦都係佢好尊重嘅信仰一個嘅開荒者。內心都好沉重，但係你睇到當耶穌佢要退去野地嘅時候，群眾咧都係跟住佢嘅。耶穌出嚟咧就見到佢哋啦，就好憐憫佢哋，又要幫佢哋醫病啦。去到天黑嗰陣，門徒都話叫啲人翻去食飯，但係耶穌話佢要施行咧5餅2魚嘅神蹟咧，去到餵飽佢哋，唔計婦孺都已經係有5000人。當任務完成，就係去到夜晚嘅時候，我哋下一章去到，就係耶穌佢即刻催門徒上船，趁早去到下一個地方，自己就留低去到疏散啲群眾。喺23至到25節嗰度指出，耶穌喺忙完呢一堆嘅事情之後咧，佢就終於有時間咧就上山祈禱啦。但係好快，當佢祈禱嗰陣，門徒就遇到風浪喎，佢又即刻又停低，出發去揾佢哋。喺今日呢個故事嘅裏邊咧，你會發現有幾個好意思好相近嘅字眼。喺英文咧，其實係用咗總共3次嘅 immediately， 即係解馬上立刻嘅意思咧，去形容耶穌嘅行為嘅。耶穌一直咧都係遷就人嘅需要，一見到人嘅需要咧，就即刻放低佢自己嘅需要，
進入我哋嘅生命。呢一刻，我哋就帶住一個咁嘅耶穌去睇今日嘅故事。我哋下一章呢度咪經文咧24節嗰度上一章唔該。24節嗰度佢就描述啦，佢話當時門徒就喺個海裏邊嘅船就遇到大風，船被浪搖撼，夜裏4更天，即係大概凌晨3至6點左右，天都仲好黑。耶穌喺海面上行走，去到門徒嗰度。但係門徒喺呢個咁黑嘅環境裏邊咧，佢又睇唔清楚嗰個係耶穌，咁佢就好驚啦，以為嗰個係鬼。咁其實都好容易理解嘅，即係其實佢哋由傍晚出發，即係去到見到耶穌咧，其實已經係可能都接近6個鐘嘅時間啦。咁6個鐘時間裏邊遇到風浪咧，又好危險，再加上聖經入邊嘅鬼咧，通常都係害人嘅。咁而唯一識得講鬼嘅耶穌咧，又唔喺度。咁耶穌就知佢哋驚啦，就喺27節，佢就連忙馬上去同佢哋相應，佢就話：你們放心，是我，不要怕咁樣。嗱，我哋又去代入一下，如果我哋係門徒，聽到耶穌嘅回應，咁啊應該會鬆口氣，然後叫耶穌快啲上船，第一時間平靜個風浪先啦，然後將個船咧就開到去對岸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唞下。就喺呢個時候，彼得提出咗一個好有趣嘅要求，喺第28節，彼得說：主，如果是你，請叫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裏去。嗱，大家要留意，其實耶穌佢從來都冇去要求門徒去行到佢身邊嘅，係彼得主動提出呢個咁奇怪，甚至你話喺當其時環境嚟講係都幾唔恰當嘅一個嘅要求嚟嘅。但係耶穌咧又冇拒絕，佢更加喺29節，耶穌話：係咪？我都間低咗紅色，佢話：你嚟啦，你來吧。嗱，剛才我都提咗啦，其實耶穌咧喺日頭已經係做咗好多嘅嘢，夜晚咧又要祈禱，根本冇時間瞓覺，依家又要去應承彼得呢個咁奇怪嘅請求咧。耶穌呢句嘅你來吧咧，佢唔係一個隨便講出口嘅一句說話，耶穌已經又準備好自己遷就人哋嘅需要，遷就彼得，幫佢做佢想做嘅嘢。彼得要求聽起上嚟好奇怪，但係睇聖經其實都好符合佢嘅性格特點嘅。佢永遠都係咧衝喺最前要講嘢，甚至要再做大佬嘅嗰一個，又好有自信啦，係嘛？又或者呢個時候咧，佢可能佢諗起耶穌當其時呼召佢嗰時候，就叫佢將架船開到水深之處打魚，經歷神蹟。所以對佢嚟講咧，呢個又係一個絕佳嘅機會，佢可以再一次經歷呢個喺水裏邊嘅神蹟。嗱，可能大家就會諗，即係你就應該係船上邊嗰啲另外嗰11個啦，係咪？即係你就覺得你一定咧就冇彼得咁勇敢嘅，咁呢個故事關你咩事咧？咁樣。但係其實我哋諗一諗，其實我哋都一樣嘅啫。其實我哋做好多嘅嘢，都係由我哋自己嘅喜好啦，同埋諗法開始嘅。過程中咧，我哋或者都會祈禱，都會感到咧好平安、好感動。但係如果你誠實嘅去面對自己，其實我哋都係好希望咧，上帝幫你實現我哋想做嘅嘢，係咪？咁你諗下你嘅人生，去邊度讀書，去邊度做嘢，係嘛？追尋你嘅夢想，揾你嘅對象，結婚、拍拖、建立家庭，用咩方法去維繫呢個家庭？去點樣養育你嘅仔女？去移民，甚至係教會侍奉咧？好多嘅嘢咧，其實我哋都好有自己嘅諗法同埋界線嘅。然後咧就好似彼得咁樣，主，請叫我從水上面走到你那裏去。主，請幫我個仔入到依間好學校，依間好大學。主，我哋想移民，如果你容許嘅話，請幫我哋。嗱，睇到嘛？
其實全部咧好多時候都係由我哋自己開始先嘅。上帝聽完呢啲請求，佢回覆你來吧，佢調整好自己陪我哋行呢段嘅路。嗱，當耶穌講完你來吧喺29節裏邊，經文咁樣講，佢話彼得就從船上下去，在水面上走。彼得係成功嘅，大家都知道佢曾經成功咗唔知幾耐，總之佢就喺水上邊咧行。耶穌真係俾佢經歷咗呢個嘅神蹟。嗱，我哋都唔難去到相信咧，其實彼得喺嗰一刻咧對耶穌有好大嘅信心。但係我想再講多少少關於呢個彼得嘅信心。我想問一下，嗰度所有嘅門徒，包括我哋，都相信耶穌可以做神蹟嘅，係咪？但係我哋又要問一個問題，咁既然相信，點解得彼得夠膽去問同埋行出去咧？嗱，佢固然係對耶穌有信心啦，但係彼得同時間佢對自己都好有信心，佢自己都好想去做呢樣嘢。如果我今日邀請在座下嘅人咧，大家你去唱詩上嚟，或者去彈琴、大團契等等。嗱，我相信咧有啲人咧就會拒絕啦，有啲人咧又好樂意咁做啦，有啲人要諗下啦，有啲人要好緊張咁做啦，唔同嘅反應。我哋每個人咧都相信上帝會幫助我哋，但點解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反應咧？因為我哋都會評估自己有冇呢個能力、恩賜或者係時間噶嘛，係嘛？即係我哋其實係會諗好多嘢嘅。當我哋去到做一樣嘢嗰陣，弟兄姊妹，我要講一樣嘢就係信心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混雜嘅，即係混雜住我哋對主嘅信心啦，以及我哋對自己嘅自信。彼得固然係對耶穌有信心，因為神蹟只有耶穌可以做，但係佢同時亦都好相信自己係一個優秀嘅門徒。主，請叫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裡去。重點係耶穌，你幫我完成我想做到一個嘅神蹟。彼得展現嘅信心，其實仍然係好多嘅自我同自信喺裏邊。嗱，當我哋睇落去，我哋就會更加明白呢種混雜嘅信心係個咩嘅回事。喺第30節，佢話只因見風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風浪其實一直都喺度。點解彼得一開始佢好勇敢，但係點解又好快好驚到要沉落去呢？嗱，我哋可以想象，當彼得行喺水面嘅時候，可能個身咧係有啲搖嚟搖去嘅，係咪？即係突然一股大風吹嚟，或者係你見到突然一個比較大嘅浪咧，準備冚埋嚟嘅時候，即係佢都會懷疑自己，我真係企唔企得穩㗎？濕身㗎喎，咁樣混雜嘅信心就係咁啦。喂，我哋遇到風浪，當我哋望個隔離留意到風浪嘅時候，我哋就會開始問我哋自己捱唔捱到落去啦。混雜嘅信心就係我哋遇到挑戰嘅時候，眼好容易就離開咗耶穌，望咗風浪，然後就望自己。所以彼得喺水面上行嗰個混雜嘅信心咧，係俾彼得沉落去嘅一個原因，就係嗰個混雜嘅信心。混雜嘅信心亦都係俾我哋喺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認為咧係我哋自己要去面對呢個風浪。好多時咧，我哋遇到一啲嘅難題咧，或者麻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快就會有反應。嗱，先用自己嘅方法處理，跟住咧又縱容咗自己嘅情緒，係嘛？唔記得咧就望耶穌，用自己嘅力氣去到掙扎，跟住我哋就會發現，其實通常都冇咩好結果。喺處理事情嘅時候咧，我哋揾唔到出路，甚至咧對身邊人咧亦都係留低咗好多嘅傷害。耶穌喺第31節，佢好直接咁樣評價咗我哋，佢話我哋係你這小信嘅人，為什麼疑惑咧？
點解唔繼續相信耶穌一路走落去？遇到困難就疑惑，望向其他地方，望向自己，用自己嘅方法解決。去到呢一度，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將我哋嘅呢個故事停留咗喺個地方。我哋感恩耶穌嘅拯救，而彼得就成為咗一個幾好用嘅教材。勇敢行出去就係有信心，疑惑就係冇信心。但係我哋今日我哋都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其實彼得係好正常嘅，係咪？即係我哋做人就係成日疑惑噶啦，遇到難關就係好中意先用自己嘅方法去處理咗先。因為我哋每個人咧，其實都係咁樣樣嘅。咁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轉化咧？我哋見到耶穌咁樣去到話我哋嘅時候，其實故事最精彩嘅地方咧，就係喺呢度啦。今日我哋要再一次，我哋行多一步，同彼得一齊沉落水裏邊，進入人生一個真正嘅水深之處。嗱，喺到經文第30節，當彼得就要沉落去撐唔住嘅時候，其實佢處於一個人生嘅轉折點。如果上個禮拜你有返咧，你應該就會記得阿泳兒傳道講咧，佢個主題就係關於呢個轉折點 （turning point）。咁佢就講到人生嘅轉折點咧，就往往咧為我哋帶嚟最大嘅轉化㗎。彼得正就係喺呢個轉折點嗰度，佢已經翻唔到過去啦。佢冇能力自己翻去水面上邊，喺佢面前即將面對嘅係死亡。佢亦都承受唔到喺佢前面面對嘅要面對嘅嘢，就喺呢個中間位 turning point 嘅時候，佢冇辦法底下，佢講咗一句。即係亦都係佢唯一能夠講嘅一句說話，就係第30節，佢喊着說：主啊，救我！今次唔係主啊，請叫我翻到水面上繼續行。喺水深之處嘅彼得，佢嘅自我自信完全嘅消失，唔再相信自己，佢幾乎已經係唔想再做任何嘢噶啦。佢只係呼求主啊，救我！喺第31至到32節，耶穌亦都即刻伸手拉起佢，佢哋上咗船，風浪咧先至去到停止咗。弟兄姊妹，你又要諗，我哋又諗下啦一齊。如果你係彼得，頭先差啲死啦，耶穌又拉你上嚟，你成個身都濕晒噶啦，海水都飲到幾啖啦已經。個浪咧又未停，你會點樣翻到個船上邊咧吓？你會繼續喺水面上行啊，定係咧好興奮嘅去到跑上去感恩耶穌救咗你咧？如果係我咧，我一定會捉住耶穌唔放，最好咧佢就孭住我，我唔想我隻腳咧再掂到水啦已經。我只係想捉住耶穌，因為我好驚再跌落去。我知道只有耶穌可以救到我。唯一能夠做嘅就係嗌主啊，救我。其實彼得對耶穌最有信心嘅時刻，從來都唔係行喺水面上嘅時刻。彼得最大嘅信心就係水深之處、落難之時嘅嗰陣係開始。點解我話呢個係最大嘅信心？因為佢終於唔對自己抱有任何嘅期望，佢唔再想向其他人證明自己係優秀嘅門徒。喺一個自我同自信完全消失嘅生命狀態下，佢呼求耶穌救我。呢一個係人對神最大同最單純嘅一個信心。我哋要反轉我哋嘅諗法。其他門徒睇住咧，行喺水面上嘅彼得好型，好有信心，但事實唔係咁樣。
往往喺最狼狽、最尷尬、最九死一生嘅時刻，先至係彼得，亦都係我哋嘅喺生命裏邊對神最有信心嘅時刻。其實呢度呼應住好多人咧對信仰嘅疑惑嘅，特別喺信心呢一方面，我哋好多時候咧對呢個嘅因信稱義，即係有個誤解，即係我哋信就可以得救噶啦咁樣。咁我哋以為咧呢度係一個問緊個問題，就係喂，我到底有冇信？我嘅信夠唔夠？於是咧我哋就好疑惑啦，因為咧我哋對上帝嘅信心我哋好飄忽嘅，係咪？即係有時又信，有時又唔係好信，又好軟弱，有時又翻下教會，有時又唔係好翻教會咁樣，有時又祈禱，有時又唔祈禱咁。嗱，所以我哋咧就會諗翻，就會覺得喂，其實我係咪得救嘅咧？我哋配唔配做基督徒，或者我配唔配去受洗咧？好似嗰個人咧比我好好多喎。但係咧，如果我哋一直咁樣去問嘅時候，其實我哋嘅焦點仍然係我哋自己，因為因信稱義，其實佢唔係一條嘅規矩，叫我哋咧每日去分析自己信心嘅強弱，係達到一個標準。因信稱義係叫我哋去到進入同耶穌相遇嘅經歷之中，嗰個嘅經歷就好似彼得一樣。當你發現自己都再救唔到自己，再唔能夠依靠自己嘅時候，你嘅眼入邊已經冇晒自己，只係剩低耶穌。嗰時候你根本都冇時間再諗，話我信得夠唔夠啊？你只係會嗌一句：耶穌救我。咁樣嚟講，因信稱義，信主信就得救，佢唔係一個規條，佢係一個描述救恩發生嘅一個嘅過程。喺呢個經歷就係我哋喺我哋人生嘅盡頭裏邊，我哋終於去承認，我哋冇辦法去到拯救自己，只能夠完全需要耶穌。喺嗰一刻，所有嘅自信、自我人嘅能力都冇咗位置。我哋只有尋求耶穌嘅幫助，而耶穌一定會伸手去到捉住我哋，俾到我哋因着信拯救我哋。你以為你要表現得好好，啱啱相反，你表現得最差嘅時候，你願意叫耶穌叫救命，呢個就係救恩，呢個就係因信稱義。嗱，弟兄姊妹，或者我哋都冇呢個九死一生嘅經歷，好似彼得咁樣。但其實我哋人生咧都係充滿咗好多風浪嘅，好多浪咧成日都冚埋嚟。而好多時候咧，我哋根本係克服唔到呢啲嘅風浪。好多人咧佢就滿腔熱血啦，即係我哋都係啦，滿腔熱血去移民啦，係嘛？好開心、好興奮咁樣去投入一段嘅關係啦。跟住結咗婚之後，好努力去到建立一個家庭啦，跟住又充滿熱誠嘅去開展事業或者係教會嘅侍奉啦。但我哋係好有願景嘅，我哋都喺度講主啊，請叫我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裏去。但係往往咧等緊我哋嘅咧就係嗰啲無窮無盡嘅麻煩啦，同埋衝突啦。你想好好做一件事咧，其實都好似好困難咁樣每日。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啦。但係唔好忘記呢啲苦難風浪難關，就喺我哋準備沉落去嗰一刻，正正就係我哋人生嘅轉折點。嗱，我今個星期預備講道嘅時候，即係我就諗緊有咩好貼切嘅例子去到講下今日即係切入我哋今日嘅經文。咁我就得到一個好大嘅恩典啦。咁就係幾日前咧，我就遇到阿 Grace 啦，我哋詩班嘅 Grace 啦。咁咧佢就即係講咗一個好奇妙嘅一個見證，係完全貼合今日嘅主題。咁佢其中佢都好想好同意啦，我去分享佢嘅見證俾大家知啊。
咁我哋詩班嘅司琴阿 Grace 啦，佢係一個鋼琴老師嚟嘅。咁咧佢就即係彈琴就好叻啦。咁佢亦都係咧馬來西亞嘅華僑啦。咁佢識講廣東話，但係佢唔識睇中文字。咁所以咧，你可以想像啦，佢一彈一啲中文歌嘅時候咧，佢就好緊張嘅，因為佢睇唔明嗰個譜上面嘅字，即係佢有時都未必知道嗰個人唱嘅其實係咪就係佢彈嗰個部分，或者快咗慢咗，其實佢都唔係太知嘅啫。有時候每一次咧，佢要彈呢個中文歌伴奏嘅時候咧，咁佢都會叫我哋為佢祈禱。就喺上個禮拜日嘅崇拜裏邊，阿 Grace 又要為呢個嘅中文嘅詩歌去到伴奏啦。咁佢就好緊張啦，即係花咗好多時間練習啦。就喺崇拜嗰日咧，佢亦都係練習啦，去確保咧同詩班嘅配合咧係完美嘅。到咗真正崇拜嘅時候啦，咁佢就一路彈下咧，就發覺詩班員咧好似停咗，冇再唱啦。但係明份譜咧係未彈完嘅喎。咁就諗啦，佢自己彈錯咧，仲彈緊嘅喎。咁然後阿 Grace 個腦咧就一片混亂啦。佢話，即係咁佢就喺度不停咁諗，咁究竟應該停啊，定係應該繼續彈落去咧？即係，但係咧佢個手咧，當然佢就用手咧本能咁樣去彈緊啦。咁但係另外一隻手咧，鉗譜嘅手咧已經係僵硬咗啦，已經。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其實當時咧就好想叫救命啊！即係甚至咧就嚟喊出嚟噶啦！即係究竟應該停定係應該彈咧？即係其實佢同彼得一樣咧，已經係沉緊落水噶啦。就喺呢個時候，佢就呼求耶穌。佢話佢叫咗3次耶穌，耶穌，耶穌，即係用英文啦，當然 Jesus Jesus Jesus。然後咧佢個腦咧就突然清醒咗。佢就聽到一把好細，但係又好清楚嘅聲音啦，就叫佢繼續彈，唔好停，繼續彈。咁啊 Grace 就繼續彈啦。於是就咁啊，最終咧佢都唔知點解。咁啊，詩班員咧亦都好聰明咁樣，就揾到個地方，就繼續入翻去，就繼續唱。咁啊，然後咧就繼續完成咗嗰個獻唱啦。咁樣嗱。當 Grace 佢彈完之後，佢就唔係喺度諗下頭先有彈得幾差啦，佢而係佢好感恩，耶穌同佢一齊。當 Grace 最無助、最唔能夠靠自己嘅時候，沉落去嘅時候，佢呼求耶穌，佢相信只有耶穌可以救到佢。雖然對 Grace 嚟講，即係彈中文歌真係好冇自信，好驚。即係俾佢揀，佢一定會揀翻英文嘅以後。但係我哋都可以好肯定咁同阿 Grace 講，雖然係好緊張，但係喺你彈中文歌嘅時候，其實你嘅信心係最大。無論彈成點樣，呢個都係佢屬靈同埋信心嘅高峰，因為佢係依靠主嘅，而唔係靠自己嘅技術。將首歌彈完 ，Grace 嘅見證仲未完。佢話佢當晚翻到屋企，佢跪喺度感謝耶穌咧救咗佢。經文喺第32至33節最後嘅時候，我哋一齊讀：他們上了船，風就住了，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說：你真是上帝的兒子了。Grace 嘅見證呼應咗成段嘅經文。故事嘅最後話俾我哋聽一件好重要嘅事，一個對上帝充滿信心嘅群體係一個點樣嘅群體？門徒咧冇大聲咁樣去到疾呼宣告，我哋一齊行喺水面上邊。冇人話我哋靠住耶穌就可以勝過一切。Grace 都冇話我以後好有信心咁彈中文歌。真正嘅屬靈高峰、信心嘅高峰，唔係自信咁樣覺得我哋可以靠主做到啲乜嘢，而係我哋完成呢一切之後，我哋一齊去到
跪低謙卑去到敬拜。你真是上帝嘅兒子，冇咗你，我哋玩完啦，命都冇啦，邊夠膽行翻去個海度啊？我哋翻去故事一開頭我講嗰幅嘅圖畫，呢幅圖畫 stronghold 緊握喺風浪裏邊，彼得佢伸手去到捉住耶穌，我哋都見到耶穌伸手捉住彼得。但係如果我哋好細心咁樣睇呢幅畫咧，你睇多一次，我哋會發現咧，喺水裏邊握住耶穌嘅，其實係兩隻手嚟嘅。而你又發現，你再細心睇，呢兩隻手咧，其實都係右手嚟嘅。如果我冇睇錯，所以係佢唔係同一個人嘅手嚟嘅，即係唔係彼得兩隻手捉住耶穌，或者其中一隻喺水入邊嘅手係耶穌嘅手。呢個係一個好美麗嘅一個提醒。佢唔單止係拉我哋上嚟，佢自己都喺我哋身邊，同我哋一齊沉入呢個風浪之中。佢唔係等我哋去伸手，耶穌係佢幫我哋去伸手，係佢自己捉住佢自己。真正令到我哋得救嘅，唔係我哋捉得有幾緊，而係佢永遠都唔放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到祈禱。我要為你去祈禱。我唔知道今日嘅你係咪咧走喺人生嘅黑夜4更天嘅裏邊，你喺度處理緊好多人同埋事，讓你咧都係感到好攰，望住好多事咧，你都好無力，你唔知道咧點樣去行落去。有時咧處理喺呢啲嘅事嘅裏邊，你都感到自己咧係被捆綁住，你走唔翻出嚟，去被情緒、被罪去到吞噬。你想唔想經歷轉化？你可以承認我哋都處理唔到，掌握唔到我哋嘅生命，以唔同嘅眼光去到睇呢個事情。喺上帝嘅帶領裏邊，面對住大風大浪，有時我哋覺得自己沉緊落去，或者呢個正正係你生命最低沉嘅時刻，最唔能夠靠自己嘅時候。但係呢個時候，耶穌邀請你進入呢個真正信心嘅時刻。呢個時刻你唔需要再諗自己有冇足夠嘅信心，或者做得夠唔夠好。如果你都覺得事情已經去到唔知道點樣處理嘅地步，你唔知道點同嗰啲人去相處嘅時候，你要諗前路，你覺得好迷茫嘅時候，你話你嘅人或者你嘅人生，你覺得有好多罪，你唔知道可以點樣去脫離嘅時候，你係只需要好似彼得咁樣，向耶穌嗌一句：主啊，救我！就係呢一句就足夠。我願我哋每一位都能夠喺個過程裏邊去到經歷呢個自我嘅消失，全然嘅倚靠，經歷耶穌嘅拯救。祈禱係奉主名祈求，阿們。